请不要靠近车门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唔係加埋先有事咯，先有事要死嘅。好都近嘅，即係係為咗佢今晚夜晚食少啲嘢。係啊，咪近咯，係咯。下一站大學，下一站大學。Next station University. 差啲買咗電視啊！喺旺角，我同姐姐，我同而家就成日都買，因為我就都有時間有機會打接咁啊嘛，因為臨完之後又要收啲嘢，第二晚瞓覺發夢自己開始啦，第二次開，跟住第三次開喺個旺角，我唔係好知喺邊度。跟住再加埋好似2007定8年嗰啲升到有啲有賣呢啲啫，我好似手錶飛啦，我抽嘢買幾張買3000蚊，你點知啫？我買唔知喎，你間睇兩年唔知2年好多嘢，而家買個平嘅當日嚟嘅，我當日買。請小心空隙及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嘅高低。請小心空隙，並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的高低。Please mind the gap and be aware of the difference in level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大众